有啲繁體字簡化咗之後咧，就表達唔到古人造字想要表達嘅意思嘅。比如個愛字，最重要嘅係中間嗰個心，簡化咗之後連心都冇啦，就邊有真愛啊？怪唔得而家咁多人離婚啦。又比如個親字，左邊係親，右邊係見，簡化咗之後咧就冇咗個見字，變成親人都唔見面啦。怪唔得而家啲後生仔女都唔中意返屋企啦。仲有個聽字，左邊係一個耳一個黃，右邊咧係十目一心，意思係要用耳，並且要目視對方，用心咁聽人講。簡化咗之後咧，連耳都冇啦，咁點聽嘢咧？反而係增加咗一個口字。怪唔得而家好多人都淨係自己一把口喺度講，聽唔入人哋嘅道理。仲有個產字，上邊係一個產，下邊係一個生。簡化咗之後咧，就有產冇生。產而不生，怪唔得而家啲後生仔女都唔肯生仔啦。仲有就係個導字，本來嘅意思係牽引引導，簡化咗之後咧就剩低咗個道字，就唔見咗個道義個道，道而無道。怪唔得而家好多專家講嘢都只顧利益，唔講道義啦。國字嘅簡化就更加遺憾啦。國字裏面係一個畫，畫字裏邊個口係代表人口，下邊嘅嗰一畫係代表領土，右邊嘅歌字咧係代表攞住武器嘅戰士，保衛住國人同埋領土。有人口、有領土、有戰士，先至係一個國家。簡化後嘅國字咧，框框裏邊就剩低咗一個玉，玉就代表金錢。怪唔得而家啲人都只係想揾錢，揾到錢嘅老細都移民走佬啦。大家不妨再收集一下，仲有邊啲繁體字係唔應該簡化嘅。